Sabrina 咁真實嘅分享啦，我真好期待大家一齊可以分享啦。平時 Expo 都好多人嚟做 Facial， 都已經有 Retinal 嘅時候，大家都已經好想用 Facial 去見證，而家再加埋呢一個系列咧，應該大家會可以再做多啲 sharing 啦。咁首先咧，我哋第一個產品咧就係我哋嘅 Refining Toner 啦，咁亦都係今次呢條 line 嘅一個新嘅產品嚟㗎啦。咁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 start 嘅一個你嘅護膚程序一個 start 嘅 point 啦。咁佢入邊有咩成分咧？咁我哋全條 line 都有㗎啦，就係我哋獨有嘅一個 Agelock 嘅一個專有配方啦。咁應該大家都對呢個配方就唔陌生㗎啦。咁就可以針對我哋一啲肌膚衰老嘅問題啦。係啦，可以保持我哋年輕活力外觀啦。咁另外咧就會仲有一個海水仙嘅萃取物啦，可以減少到色斑嘅呈現啦，令到我哋膚色會更加明亮啦。亦都有穿心蓮萃取物啦，可以促進我哋肌膚嘅再生啦。咁亦都有咧呢個乳酸菌發酵原液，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嘅後生元啦。大家都應該會對呢啲 terms 好熟悉啦，都會有聽過。咁但係其實佢可以加喺護膚品入邊都會用到嘅。咁可以做啲咩咧？佢哋會支持亦都我哋嘅肌膚嘅自然更新過程啦，加速到一個細胞嘅代謝。咁我哋Toner呢一個咧好特別嘅配方咧，仲有一個叫做 Prep Plus 嘅配方嚟嘅，其實。所以我頭先話一個好好嘅一個幫助我哋後續護膚品吸收嘅一個成分配方嚟嘅呢個。佢入邊有一個獨特嘅溶解技術啦，咁就令到我哋之後再搽上去嘅嘢咧，嗰個滲透能力啊，嗰啲效果咧可以再事半功倍嘅。咁所以佢作為我哋一個護膚程序嘅一個開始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度咧就已經見到晒佢嘅主要功效啦，其實都係見到好大包圍㗎啦。咁首先最緊要就係去角質啦，可以溫和做到一個去角質啦，令到我哋後續護膚品嘅吸收能力更加好啦，細胞又可以更新到啦，亦都可以增加到我哋一啲肌膚嘅光澤度啦，亦都令到嗰個肌膚面後嘅天然嘅微生物群咧可以支持到個肌膚屏障啦，提升到我哋後續嘅一啲護膚效果。咁成分方面佢係冇香料配方啦，咁所以應該係唔會聞到有香味㗎啦，亦都有皮膚科醫生測試嘅安全啦，同埋係有啲 packing 頭先都講咗啦，已經係可以一個環保嘅 packing 嚟嘅。咁呢度開始咧，我哋就睇一啲 clinical 啲數字嘅嘢啦。咁見到咧最大隻字最緊要就係其實用一次咧個水潤度咧已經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啦，可以改善到33%，只需要用一次就已經有呢個效果㗎啦。咁另外咧，淺藍色咧就係用咗2個禮拜之後咧，已經見到有平均去到有20至30%嘅改善啦。無論係一啲光澤度啊、毛孔啊、水潤程度啊、膚色啊、膚質啊都會有改善。咁但係只要你 keep 住去用咧，用咗4個禮拜之後咧，你見到佢嘅效果咧，其實係倍增上去嘅。嗰個改善嘅效果，尤其是膚色均勻度啦，又去到47%啦，柔軟度啊、水潤度啊，呢啲都會係可以大幅度改善得到嘅。同埋用到4個禮拜之後咧，我哋有95%嘅一啲用家咧都會同意呢個 toner 咧，令到佢哋之後嘅肌膚程序嗰個 preparation 咧係做得好好啦，可以令到嗰個吸收之後嗰啲護膚品嘅程度都提高咗好多嘅。咁跟住就我哋平時都會好 care 我哋肌膚屏障啦，肌膚屏障會令到即係如果受損嘅話，大家知唔知會係點啊？會皮膚發炎啊，跟住之後又會好乾啊咁樣啦，咁所以咧改善肌膚屏障都係好重要啦。咁亦都係用咗4個禮拜之後，個肌膚屏障改善到去17%啦。咁同埋係100%用家咧都有得到改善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有toner 啦，再加埋我哋 Future Serum 啦，再加埋 Retinol 咧，搽完之後咧比較左右兩側面嘅一個效果嚟嘅，見到係啦。咁深藍色嗰一節咧就係齋精華啫，跟住之後咧去淺藍色嗰個高啲嗰個 range 啦，見到咁就係我哋嘅 toner 之後加埋 serum 去用咧，嗰個效果咧就見到佢點樣再提升到我哋後續護膚品程序嗰個效果啦。咁見到保濕度都係好高幅度咁樣改善，同埋提亮嘅程度啦，肌膚都係改善咗好多嘅。咁
咁呢度又係有一啲用一次之後大家嘅感受啦，係啦，左邊用一次之後其實有89% 都會覺得有滋潤同保濕度可以改善得到啦，亦都有79% 同意係令到之後嘅吸收能力好咗好多啦，對於後做護膚品。咁用2週之後咧，就已經見到個肌膚嘅柔軟度都可以改善得到啦，亦都舒緩到我哋嘅肌膚嘅可以。呢度見到好密密麻麻，我哋睇啲最高嘅數字先。咁呢個就係用咗通拿咧4個禮拜之後咧，我哋一啲自己嘅反應啦，見到有啲咩咧，就係更加滋潤啦，更加保濕啦，有100% 覺得啦，亦都舒緩到我哋嘅肌膚啦，同埋鎮靜佢都會有做到嘅。咁亦都係柔軟啦、光滑程度啦，都會有95% 嘅改善啦。咁最緊要都係佢用完之後係提升到後邊啲護膚品嘅一啲功效嘅。咁呢度就有啲相可以睇到啦。咁我哋嘅你哋嘅左邊就係未用之前啦，隔離就係用咗2個禮拜之後咧，就見到個膚色係提亮咗好多嘅，係啦。同埋中間泛紅嘅情況其實都改善咗，做到一個舒緩嘅效果啦。呢個就係見到嗰個泛紅情況冇咁多啦，兩邊面頰同埋個整體個肌膚嗰個膚色都係提亮咗嘅。呢個都係咯，又係膚色全部都係見到好明顯咁樣光咗同埋白咗啲咯，係啦，冇咁紅咯，最緊要中間全部泛紅嘅位都變得。咁用嘅方法啦，咁就係早晚都可以用啦。咁你就幫適量喺掌心之後咧，你可以係按壓上面嘅，係啦，可以輕輕去拍啦，面同頸都可以搽嘅。亦都如果你有需要咧，係可以配搭化妝棉去使用嘅。有一啲油性嘅肌膚，可能你想個去角質功效更加明顯嘅話，你可以倒落化妝棉度做一個輕抹嘅步驟，咁就可以去埋角質咁樣嘅。咁之後就可以配搭我哋嘅 Future Serum 啊，同我哋啲 cream 啊咁樣去使用就 OK 嘅啦。呢個就我哋 toner 啦，咁頭先都講過咧，Mandy 一開始已經講咗 Future Serum 係好王牌嘅產品啦，我哋都可以睇一睇佢嘅成分入邊有啲咩做到啦。咁首先佢就係5天入邊已經可以促進到我哋一個細胞嘅更新啦，7天已經可以明顯改善到肌膚8大衰老嘅跡象。我相信啲8大已經係包含晒我哋所有肌膚你諗到嘅問題咧，佢都可以幫助改善得到嘅。咁成分方面啊，當然有我哋嘅 Agelot 啦，咁另外就係有我哋嘅靚雜複合物啦，咁就改善到我哋嘅色素沉澱啦。咁相信頭先 Sabrina 嗰張相咁大嘅明顯程度改善到，都係會有呢個複合物嘅幫助啦，可以改善得到一啲膚色啊同埋色素沉澱嗰一方面啦。咁另外就係透明質酸可以幫助保濕啦，同樣補水啦，令到我哋啲皺紋啊可以嘭翻啊咁樣啦。亦都有豌豆萃取物啦、竹子萃取物同葡萄糖胺啦，亦都係可以幫助啲3樣嘢夾埋，幫助改善一啲細紋同埋皺紋嘅出現啦，促進我哋細胞嘅更新嘅。咁都係呢個8個主要功效都係會改善得到啦，緊緻啊、光滑啊、光澤啊、色素沉澱啦、膚色均勻嘅程度啦、細紋啦、皺紋啦、毛孔同埋保濕度咧，都係可以一致改善得到嘅。咁呢度就係咧，我哋12個禮拜之後咧可以有嘅數字啦，又係見到。咁就係膚質嘅改善啦，好多人都話膚質好難改善，膚質改善咗66% 啦，係非常之顯著啦。光澤度都可以改善到27%，呢個只係用咗12個禮拜就可以有呢個效果啦。咁呢個咧就會係一個8個禮拜有47名試用者早晚都去使用之後得到嘅效果啦。咁見到100%咧係光滑度，肌膚嘅光滑度係得到改善啦，光澤度同埋細紋都係明顯可以得到改善嘅。另外特別頭先Sabrina都有分享到就係眼周嘅部位啦，見到係啦，眼周嘅部位咧係100%嘅使用者都覺得細紋改善咗好明顯啦，同埋皺紋都會有明顯嘅改善嘅。咁呢度就係14日之後啦，加埋我哋嘅 Lumi Spa 一齊用喎 Future Serum 加 Lumi Spa， 即係你用到 Lumi Spa 做完個清潔之後咧，我哋都有搽到精華液呢個 Future Serum 之後得到嘅一啲改善啦。咁淺藍色咧係佢哋自己感覺嘅評分啦，
藍色咧係一個臨床嘅評分，即係用機去 test 出嚟嘅感覺嚟嘅。咁見到咧，其實通透度啦、水潤度啦，同埋肌膚嘅平滑度咧係改善好多嘅，明顯地。咁呢個就睇我哋嘅肌膚保濕度啦。咁呢個都係用機去測啦，就唔係自我感覺咁簡單啦。咁就用咗4個禮拜之後咧，就見到加咗16%，同埋紫色嗰個係加埋我哋嘅 toner 一齊用，見到 toner 加 serum 一齊用之後咧，嗰個改善係高過綠色齋用 serum 好多嘅。咁所以我哋嘅 toner 加埋 serum 一齊用嗰個效果係會再放大咗好多嘅，可以。咁呢個就係使用方法啦，又係潔面啦。潔面嘅話可以好似頭先咁用咗 Domi Spa 去潔面先啦，跟住爽膚就可以用翻我哋頭先嘅 Refining Toner 啦，之後就可以用2泵左右嘅精華液啦，我哋 Future Serum。咁我哋都會建議由內至外啦，由下向上嘅手法去慢慢搽開嘅。咁亦都係面同頸係可以同步使用嘅。咁如果你係有一啲重點嘅位置，你想改善，可能我係想改善額頭有少少我呢啲皺紋啊，咁樣咧，你可以重點搽喺你想改善嘅部分，再慢慢按摩，等佢嗰個成分滲透喺嗰啲重點部位度啦。好，跟住呢個應該大家都唔陌生啦，就係我哋嘅Retinol 啦。咁亦都有一個新嘅包裝啦，亦都係有呢個 refill 可以做到嘅。咁佢入邊有咩咧？除咗 Age Lock 啦，咁就有我哋嘅 AI 成態嘅配方啦，咁就同埋我哋嘅視黃醇嘅一個複合物啦，咁就係有純視黃醇之外咧，亦都有 HPR 咧作為新一代嘅視黃醇咧，咁令到嗰個敏感程度降低啦，再加埋 AI 成態咧，令到嗰個視黃醇嗰個效果咧會再放大咗嘅，亦都有可可巴油同埋4TB 去做翻啲舒緩同埋滋潤我哋嘅皮膚啦。呢個應該大家都好唔陌生㗎啦，用1個禮拜有得快速見效啦，亦都係嗰個因為有勝肽嘅幫忙咧，令到我哋嗰個 A 醇視黃醇嘅功效咧係高咗400%啦，亦都零刺激啦，配方係非常之溫和，唔會有嚴重嘅副作用嘅。亦都係有呢7大嘅功效啦，大家都唔陌生啦。好，咁睇一睇呢個用 Retinol 出嚟嘅一啲 clinical 啦，咁就100% 都覺得佢唔黏立啦，唔會油膩啦，非常之適合日常使用啦，同埋冇不良嘅副作用，亦都唔會覺得乾燥啊、甩皮啊、煩痛同埋刺激嘅。咁用咗1個禮拜之後咧，其實有87%用家已經覺得皮膚睇落去更加健康啦。膚色亦都慢慢明亮啦，同埋變得緊緻啦。用咗8個禮拜之後咧，就去到毛孔變得緊緻啦，可以明顯地見到膚色變得明亮，亦都有彈性，都係明顯地改善得到嘅。咁呢個就係又係要用1個禮拜已經見效啦，但係你持續用8個禮拜之後咧，見到膚色均勻度啊，同埋我哋最難搞嘅一啲色斑啊嗰啲咧，都會明顯地得到改善啦，見到。咁呢個就係去到睇到光澤度啦，光澤度係改善得最好㗎啦，跟住肌膚平滑度啊，同埋細紋、皺紋呢啲最難改善嘅，佢用咗8個禮拜之後都係會得到咗明顯改善嘅。呢個就係肌膚屏障方面啦，用咗8個星期之後咧，有94%嘅使用者都係得到改善啦。跟住呢個就係保濕度，係啦，用 Retinol 都可以改善，因為改善咗肌膚嘅屏障之後咧，你肌膚自己嘅鎖水能力都會有可以改善得到咧，咁從而嗰個保濕度咧都會改善得到嘅你皮膚上面。咁呢個咧就會睇到咧係我哋齋用 Retinol 啦，綠色嗰邊係淨係用 Retinol 啦，同藍色嗰邊係加咗 toner 喺之前用咗前置用 toner 之後再加 Retinol 嘅分別啦。呢個係嗰個鎖水能力我哋睇，咁所以你見到用咗4個禮拜之後咧 ，toner 加 Retinol 2樣一齊，嗰個肌膚嘅鎖水能力咧係更加之好嘅，代表我哋嘅肌膚屏障咧修護得非常之好啦。咁呢有啲相片嘅睇一睇啦，咁就係我哋 Retinol 加 toner 一齊用嘅相嚟嘅。咁你見到都係膚色啦，嗰啲改善咗啦，明顯地。
呢個都好明顯見到眼底下嘅一啲紋啦，非常明顯地見到一啲皺紋改善啦，同埋額頭嘅一啲係啦嗰啲瑕疵都見到改善咗好多，啲暗粒啊，甚至可能佢就好翻嘅色素咧，嗰啲都見到改善咗好多。如果你翻去電腦睇咧，你會見到佢連個膚質毛孔上其實都睇到，只不過呢度 project 出嚟可能唔係咁明顯。喺電腦睇你就會見到中間鼻梁側嘅毛孔佢都會得到明顯改善。好，咁用嗱，咁都係咧，我哋可以沖涼之後去使用啦。咁你中意嘅可以配合埋 Fuchsia Serum 嘅一齊用嘅，咁就係搽喺面同頸都可以啦。咁同埋我哋就建議一日用一次，夜晚去用嘅 Retinol 就記住我哋建議。咁同埋用完咧，尤其是初期咧，我哋就要做足翻防曬啦，唔好去話沙灘曬太陽啊，曬得太勁嘅太陽，同要做足防曬。咁跟住就係我哋嘅 line corrector 啦，咁就可以集中翻做翻我哋抗皺嘅一個精華啦。咁佢主要咧就呢3個成分啦 ，H 啦，跟住同埋我頭先都有嘅勝肽啦，減少呢個細紋同皺紋啦。跟住亦都有積雪草啊、甜杏仁萃取物咧，亦都係可以撫平我哋嘅肌膚嘅。咁佢呢個咧就最重點咧就係改善一啲細紋同埋皺紋嘅地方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舒緩到嘅肌膚，亦都係無香料嘅配方嚟嘅。咁所以如果有啲人對啲味啊或者香料好敏感咧，都唔使怕嘅呢一款。咁呢度就 clinical 啦，我哋咧8個禮拜咧就已經見到眼周已經改善咗啦，可以有明顯嘅改善啦，甚至可能係去到下顎線啦、下巴呢啲位置咧都可以做到提升嘅。咁比較特別就係我哋笑紋啦，可能有啲眼周嘅啲紋啊、魚尾紋啊呢啲咧，佢哋都會做到一個明顯嘅改善啦。用8個禮拜已經有25% 以上嘅改善啦。咁呢個我哋就可以早晚去使用啦。咁可以重點搽喺你比較在意一啲紋路嘅位置，可能眉心啊、抬頭紋啊、眼尾嘅魚尾紋啊嗰啲咧，可以重點去搽下啦。亦都係可以配合，如果你有近翻 spa 咧，可以配合你使用嘅。好，咁呢個咧，大家應該最熟悉嘅 product 啦，就我哋嘅 TFU 啦，護能倍彈原液啦。咁佢比較特別咧，就係有一個我哋叫做 FermPlus 嘅緊膚科技啦，咁就係主要做翻我哋嘅肌膚輪廓嘅一啲提升嘅一個成分啦。亦都可以做到我哋嘅抗氧化啦，佢主要就係3款加埋嘅，咁就係維他命 C 啦、維他命 E 啦同埋泛醇咧，去夾埋咧就做到一個好強勁嘅抗氧化啦，對抗翻一啲自由基嘅侵害啦。咁可以針對到我哋色素啦、細紋啊嘅同埋肌膚天然屏障都可以改善得到嘅。我想問呢個係有更新到定係冇更新嘅呢個？成分上係冇更新嘅 Line corrector 咧 ，Line corrector 都冇，係啦，係啦，但係大家可以留意翻係有啲咩入邊嘅。係咁呢個就係有個 FermPlus 啦，跟住同埋乳香黃連木啦，可以帶嚟立體嘅輪廓啦，都係緊緻提升啦，主要同埋個沙碗就係做翻個保濕度啦，同埋肌膚天然屏障嘅改善嘅。係啦，咁呢度我哋就係有啲數字可以睇翻啦。咁佢係可以增加到我哋真係年輕嘅蛋白同埋膠原蛋白嘅合成啦，大家都應該好在意嘅一個點啦。係啦，膠原蛋白增生可以係去到47%嘅，係啦，可以令到我哋肌膚嘭翻啦塊面，亦都有 DNA 保護啊同埋細胞抗氧化咧可以做翻嘅。咁就主要就係緊緻度提升啦，應該相信大家都感受過㗎啦，呢個成分做到嘅嘢，咁就係提拉我哋同埋輪廓都可以提升得到啦。同樣係不含香料啦，同埋唔會引起粉刺，唔會堵塞毛孔嘅。呢度又係睇一睇啲數字啦，我哋每日用2次 TFU 咧，用1個禮拜之後咧，我哋肌膚嘅保水能力咧，見到係增強咗差唔多190%嘅彈性同埋緊緻度咧，都提升咗19%啦。咁用咗4個禮拜之後咧，係100% 參與者都會見到佢哋嘅細紋同皺紋係有改善啦，肌膚光滑度同埋柔軟度都改善得到嘅，亦都改善咗佢哋嘅彈性、肌膚彈性同緊緻度。呢度又係有個相可以睇到啦，見到呢個係咧係 Retinol 加埋我哋嘅 TFU 夾埋嘅效果嚟嘅，見到額頭嘅一啲真係比較深嘅皺紋咧都可以改善得到啦。咁眼底下嗰個淚溝嘅位置都係改善咗一啲紋路，同埋肌
肌膚嘅膚質都改善得到嘅。好，用法嘅話啦，咁就係早晚都可以使用啦。搽你哋嘅 cream 之前使用係啦 ，serum 之後 cream 之前去使用啦。咁如果你係特別想改善，可能我嘴附近啦或者眼周啦，咁可以由嗰啲位去開始按摩，再延展開去啦。之後就可以揀翻我哋呢一系列嘅其他3款 cream 嘅其中一款嚟去配搭使用啦。好，咁就最尾3嘅啦，咁就係 Radiant Day 啦，咁呢個係一個有防曬成分嘅一個 day cream 啦，咁大家就可以去化妝前去使用嘅。咁佢入邊咧就有甘油啦、氯肽2啦，咁就可以幫助滋潤同埋提亮我哋嘅肌膚啦。亦都有頭先一樣有豌豆萃取物啦、竹子萃取物同埋葡萄糖胺咧，可以做翻一個抗衰老嘅。咁佢係有 SPF 22 UVA UVB 嘅保護啦，咁所以你哋可以做一個簡單嘅防曬啦，唔係強勁嘅防曬，日常嘅防曬去使用啦。咁亦都可以滋潤到我哋嘅肌膚啦，同埋佢係非常之適合化妝前去使用嘅，係啦，可以做一個化妝嘅 base 啦，同埋佢唔油膩咁，所以亦都唔會令到你之後化妝會有影響啦。咁呢個就係每日一次嘅效果啦，咁就係有95%都同意佢有呢個絲滑嘅配方啦，快速吸收啦，唔會影響之後化妝嘅程序啦，肌膚平滑度啊、柔軟度同埋光澤度都會有改善到嘅。咁呢度我哋可以睇到咧，佢最明顯改善得到咧，其實係毛孔啦，同埋整體嘅外觀咧，都係改善咗31% 嘅，用2個禮拜之後嘅效果嚟嘅，呢個係。有啲個就我哋會建議朝頭早用啦，因為佢有個防曬效果可以幫助到啦。咁你可以用4分啦，咁搽翻喺你嘅面啦，唔好忽略咗自己嘅頸啦，頸都要搽防曬嘅，大家記住係啦。咁所以最少就係曬太陽前15分鐘用啦。不過大家應該搽完化妝差唔多15分鐘就會過去，就會啱啱好㗎啦。好，跟住之後咧，另一款日霜啦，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嘅新 product 啦，咁係嗰個 Transforming Gel Cream 嚟嘅，一啱嘅呢個就係啦 Gel Cream 嚟嘅。咁佢咧豌豆萃取物啦、竹子萃取物同埋葡萄糖胺咧都係一樣啦。咁佢另外添加咗一個透明質酸啦、常經酰胺同埋甘油咧，就做翻個保濕同埋光澤度嘅。咁佢出嚟嗰個質地咧，其實係一個好輕盈嘅配方啦，好適合可能你係本身係油性肌，你中意啲輕身啲嘅 cream 嘅話咧，呢一款就非常之適合嘅。咁但係呢個同頭先 Radiant Day 嘅分別就係呢個係冇防曬嘅，所以如果你係用 gel cream 咧，你就自己要再補防曬之後先出街啦，可以。咁佢主要做翻滋潤啦，同埋都可以柔軟同埋撫平肌膚啦，保濕屏障可以得到改善啦，亦都可以減少到皺紋同細紋，都係無香料配方嚟嘅。咁呢個每日用2次之後咧，2個禮拜咧，咁肌膚就100% 覺得有更加滋潤同埋保濕啦、光滑度啦，同埋肌膚光澤度同柔軟度都得到明顯嘅改善嘅。用法咧，咁其實佢係一個泵裝嚟嘅，佢唔使你咁樣刮出嚟嘅，佢係一個泵頭嚟嘅。見到咧，佢可以咁樣向下壓咧，抽真空咧。向下壓咧，泵2下就已經夠晒你面同頸用嘅啦，咁所以就唔使另外有一個刮咁樣，或者又驚手指污糟污染咗入邊啲 cream 啦。咁就係早晚都可以使用啦，不過日頭使用就記住後面要補翻防曬啦，大家。咁最後啦就係我哋嘅 Uplifting Rich Cream 啦，咁佢嘅質地咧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啦，咁就係會比頭先嘅 Gel Cream 厚翻少少嘅。咁佢都係會同我哋 TFU 一樣啦，有個 Firm Plus 嘅配方啦，做翻我哋嘅緊緻提升啦，同埋有個雪絨花萃取物啦，可以做翻強效嘅抗氧化啦。另外比較特別就係佢有個天然活性仿生聚合物啦。咁大家應該都會好清楚，就係做到咩呢？30秒啦就可以做到一個保護膜啦，保護翻我哋嘅肌膚，唔好俾我哋自由基啊、環境啊、空氣啊去污染啦。30分鐘咧就可以淡化到我哋一啲細紋嘅皺紋啦，令到我哋嘅輪廓更加緊緻分明立體啦。用足30日咧就已經可以強化到我哋嘅肌膚啦，促進到我哋肌膚彈性嘅啦。所以記住呢個30就我哋 Uplifting Cream 嘅
selling point 啊，第一個。咁亦都係呢個都係我更新嘅 formula。好嘅，都係係。咁另外就係主要嘅效果啦，咁就係細紋啦、皺紋啦，頭先都講到可以改善到啦。最緊要就係加埋 TFU， 我哋做到兩個肌膚提升啦、輪廓啦、緊緻啦、肌膚彈性都可以改善得到嘅。好，咁呢度有少少嘅一啲 clinical 啦，又係咁就係用咗8個禮拜之後啦，我哋用1個禮係為期8個禮拜嘅，但係頭1個禮拜咧用完已經見到水分同提升到177%啦，肌膚緊緻度咧已經提升咗21%。咁用足8個禮拜之後咧，你就會見到魚尾紋啊、細紋啊，同埋肌膚嗰個飽滿程度咧都有好明顯嘅改善嘅。咁用法咧，咁佢亦都一樣啦，佢個樣亦都係更新咗咧，亦都係同頭先一樣，都係就咁泵出嚟就得啦。我哋就唔使好似我哋舊嗰啱又要攞個刮刮，都係咁樣泵出嚟就已經係2泵咧，就已經夠我哋面同頸去使用啦。早晚用都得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話我朝頭早唔中意咁重身，你就可以 gel cream 搽朝頭早，夜晚搽 uplifting cream 又得，係啦。咁可以根據翻自己膚質去揀就得啦。咁呢度就係我哋8款成條 line 產品嘅一啲 details 啊。咁我哋可能交翻俾 Sabrina 去講翻我哋點樣去用啦，凍齡同逆齡嘅一個護膚程序啦。好，咁就大家都非常想知我係點樣用，所以先至可以凍到你嘅。咁所以其實我就我今次係8款產品都用晒嘅，所以就冇分，即係冇好似呢度咁詳細咁樣去分咗熟齡肌定係凍齡肌咁樣。咁不過就大家都可以首先就係呢個輕熟肌啦，即係我哋建議凍齡嘅一個套裝或者一個程序嘅話啦，都係用翻佢哋 LumiSpa 洗面啦，咁都可以根據翻佢哋嘅膚質去揀翻佢哋嘅淨膚露啦。咁爽膚嘅話咧，我自己咧爽膚，所以我日頭咧就用棉花去抹嘅。係啦，夜晚咧我就中意拍上面多啲，咁就拍上面就會再保濕多少少咁樣樣。咁當然呢個就都可以再根據佢哋嘅膚質啦。如果油性皮膚佢哋真係想去角質嗰方面加強嘅，咁就用棉花抹會比較好啲。甚至乎你好乾，你倒即係你唔慳一啲都唔慳，倒晒半支落化妝棉濕敷都可以嘅，係啦。咁就 for 精華啦 step 3啦，咁我哋就會建議係用呢一個嘅Future Serum 啦，早晚到夜晚咧就可以加埋呢一個嘅 Retinol 一齊用，因為其實 Retinol 亦都係非常之適合一啲毛孔粗大啦、油性嘅肌膚啦咁樣去用嘅。咁就Step 4啦，日頭就當然係用翻我哋嘅防護日霜啦，夜晚咧就可以選擇翻一個嘅 Gel Cream。咁其實我頭先呃咗大家，我唔係白淨都有用，我依排係用 Gel Cream 啫，我冇用 Uplifting Cream， 因為夏天我自己就覺得 Gel Cream 好似比較好啲，係啦。咁當然我自己冬天就一直都係用 Uplifting Cream 嘅，係。咁當然睇皮膚狀況，或者你係咪乾燥嘅皮膚，或者可能你開冷氣開得好大，你成晚吹住自己嘅，咁都可以用Uplifting Cream 嘅。咁就熟齡肌啦，咁就前面2個 step 都係一樣嘅，咁不過我哋會建議咧，喺精華嘅部分咧就可以早晚再加翻我哋嘅華培大免疫啦，我哋嘅 TFU 啦。咁如果想再加強翻去修護翻有皺紋嘅地方，咁就再加埋 Line Corrector。依7日我嘅 Line Corrector 我直情當眼霜咁樣去用嘅，咁所以我覺得1% 嘅 improvement 我相信都一定係嚟自呢支 Line Corrector 嘅。咁就夜晚嘅話啦，咁就熟齡肌可能比較會容易乾啲，咁所以咧呢度都係建議咗係 Uplifting Cream 嘅。咁就之後 Mandy 係咪有其他嘢想講？我想問咧，其實因為好多精華，係嗰個次序咧係會搽嗰個搽嘅次序嘅。搽嘅次序嘅話咧，如果我當我而家4支精華啦，咁會可以搽咗Line Corrector 先，或者你先用 Line Corrector 配合Galvanic Spa 用啦，然之後搽 Retinol、Future Serum 之後係 TFU。OK？ 係啦。好，我哋一陣之後都再會有 Q&A 嘅環節嘅，咁就俾 Mandy 補充少少先。好。
我哋一陣最後會有產品 Q&A 嘅環節嘅，咁所以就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諗一諗先，咁就最後一次過問我哋嘅educator 啦。咁呢度咧，我想補充翻少少，就係點解我哋咁強調9月呢個 preview 咁緊要咧？大家都知9月係新制度上線啊嘛。咁如果大家想攞到9月份嘅 super referring bonus 嘅話，其實7月8月已經要開始做嘢㗎啦。咁所以大家唔好諗住聽完今次嘅 training 咧，等到上市之前咧，先至開始去揾一啲潛在嘅新人啊，點都好。7月8月你哋必須要真係做到個 requirement， 咁9月先至攞到最大化22% 嘅 referring bonus。咁所以呢一個咧，我係想完咗個產品 section 之後，俾翻個好重要嘅 reminder 大家，因為9月我哋相信美國做得咁好，咁呢一套我哋喺香港嘅市場應該都會爆㗎。咁大家9月嘅業績應該都係會高㗎。咁高業績嘅月份，大家都會想攞到越多嘅 referring bonus 越好㗎嘛。咁所以呢個好重要嘅提醒就係今個月同埋下個月已經要開始，唔係 sorry， 今個月做6月啫，7月8月已經要開始啦，要準備定9月嗰個新制度嘅部分啦。好，咁產品嘅部分，如果仲有問題咧，我就交俾 Sabrina 去解答大家。唔緊要，我哋就算過時都唔緊要嘅。總之問到清楚為止，有啲乜嘢就盡量去問翻清楚。好，咁我交翻俾 Sabrina 啦。咁就今日即係產品資訊就頭先講咗 PPT 會 send 翻俾大家啦 ，video 之後整理好都會 send 翻俾大家。另外leaflet 今日大家都應該有收到啦 ，TE 門嘅禮盒入邊都會有張 leaflet 啦。如果大家唔夠嘅都可以再攞多少少。咁就呢一個咧係我哋嘅產品頁都已經上咗線㗎啦。咁就 leaflet 上面都有同樣嘅 QR code 嘅，咁所以大家想再即刻 share 俾朋友都可以即刻將呢個 link share 俾朋友。咁就 Q&A 啦，大家有冇諗到一啲問題？係 Sylvia。我想問下咧，因為我哋有 boost 㗎嘛，咁 boost 嘅 serum 同呢一套嘅 serum，我哋應該點樣去同我哋啲 prospect 佢哋 differentiate，或者係咩嘅問題就用邊隻，定係點樣兩隻都用？Boost 嘅話咧，佢就真係比較特別針對翻肌膚光澤感啦，同埋一啲均勻膚色啦、色素啊各方面嘅啲情況嘅。咁所以就睇翻佢哋個問題係咩啦？如果嗰個朋友係好關注色素、色斑、想均勻膚色亮澤嘅，咁佢可以照朝頭早用 Boost， 跟住咁我哋嘅 True Face 我哋嘅 Future Serum 啊，都係針對到呢啲色素均勻膚色度嘅問題㗎嘛。我哋嘅 Retinol 都係同樣可以做到㗎嘛。咁若佢想配合用嘅，咁佢可以選擇用完 Boost 之後用 Future Serum， 咁夜晚嘅時候就用 Future Serum 同埋用 Retinol 咁樣咯。即係 serum 早晚都用。邊隻 serum？ 即係 Boost 加True Face 嘅 serum 就屬於朝頭早嘅，夜晚就係serum 再加呢個 Retinol。係啦，可以咁樣咯。即係如果佢嘅關注個問題係斑嗰方面。好，仲有冇？如果佢有啲其他即係話去 Celltrix 啊 Celltrix 嘅話，即係你想睇個點樣揀定係個次序？次序嘅話咧，咁就可以Celltrix 先啦，因為 Celltrix 比較再薄身啲，而且佢都吸得快，係啦。咁總之嗰個原理就係搽咗最薄嘅嘢，去到慢慢最結嘅嘢咁樣咯。咁有啲朋友都覺得搽咗 Celltrix 再搽 Retinol 會冇咁乾啊，會冇咁容易有啲敏感嘅情況啊。咁呢個都係true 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咁樣做先。咁有啲如果你話其實佢未之前佢冇用過 Future Serum 嘅話，咁其實佢可以先試一試單獨用 Future Serum， 佢覺得夠唔夠保濕？因為 Future Serum 佢嘅保濕度我覺得係幾好嘅。咁如果佢係因為純粹佢未用過 Future Serum， 佢只係一直以嚟淨係用 Celltrix 去做一個保濕嘅產品嘅話，咁其實佢可以嘗試加埋一齊用，或者先試一次 Future Serum， 佢覺得夠唔夠先咁樣。如果有啲朋友佢係用開啲 Rebalance 先嘅，咁我哋而家會建議佢照用，跟住先用呢隻通牙，定係其實唔需要？其實2揀1得㗎咯，係可以2揀1。我想問下咧，咁 Future Serum 同埋
白蛋咧拿豬豬，咁係用咗 Future Serum 先用白蛋。係。有冇？我都唔緊要嘅，大家之後出去 grab 到我都可以再問，或者我哋下個月都會有 training 啊，陸續都會有其他嘅 training 嘅，係啦，可能大家都要時間。係即係就冇用 rich cream。係啊，淨係冇用 rich cream 啫，全部都係啦。日霜都有用。係啊，全部其他所有嘅產品都冇啦，即係 Nutricentials 咩嗰啲全部都淨係 True Bank 齊。有冇用面膜啊或者冇機啊？真係冇聽過，完全沒有，好誠實。如果佢冇 Lumis Mark， 其實佢都可以照用翻而家 Lumi 嗰支 cleanser 去洗嘅，係啦，或者佢再用 Nutricentials 嘅兩支其中一支都可以嘅，係啦。有冇？怕醜？唔緊要啦，大家我哋散會啦，大家影下相，係啦。咁我都會繼續嚟喺度嘅。冇嘅，佢如果有用佢就會寫咗有。